啱啱廿幾日前嘅啫，其實西九龍啱啱有間真係好旺嘅黃店執咗啦，係咪？到今日你有冇唔慣啊？今日你有冇提起過佢啊？有冇同朋友傾開？好可惜啊！我諗有啲人有嘅，但係大部分人都冇，都唔會咁樣記住。甚至乎我哋都唔會咁記住，我哋講開又講先講埋嘅啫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啲鋪頭少一間就冇咁滯，但係其實打從心底裏，大家係冇所謂嘅。近排講嚟講去，佢哋知足嗰句嘢咯，千祈唔好慣啦，係咪？就係我哋呢一代人慣，你哋先會咁咯。我哋就係唔想慣咯，我哋就唔想咁樣去發展咯。咁所以點解死捱死砌爛砌都想繼續呢度繼續可以去繼續營運咧？就係有程度咁嘅原因。可能你話可能有啲人話乜你想做啫嘛？咁係我哋想做。咁係人啲嘢，係人做嘢都係自己想做噶啦。咁但係嗰件事其實有冇影響到人？我哋評估過，希望影響到嘅人可以更多咯。